大家有冇試過喺減肥嘅時候，成日啱啱食完飯，轉個頭又想食零食？又或者做下嘢，個腦就成日喺度諗下一餐食咩呢？幾時食呢？想唔想食呢？等等。如果你成日諗住食嘢，其實呢個情況有個名叫 food noise。food noise 呢個名呢，喺2006年呢已經有人喺網上講噶啦，只不過而家攞翻出嚟講，同埋 scientifically 去講下究竟呢樣嘢係咪真係有證實嘅呢？食物噪音係指你腦入邊成日有把聲講關於食物，仲要係唔係因為你飽同肚餓都會成日喺度諗住食物。呢啲噪音有時當我哋減肥減得多，好專注我哋嘅體重嘅時候，就會有一啲 disorder eating 嘅行為啦。亦都有啲說法，如果我哋食太多呢啲精製嘅食物呢，例如話 donut 啊、糖果啊嗰啲，呢啲噪音就會不停 loop 噶啦。咁我哋應該點做呢？首先就減低呢啲精製嘅食物啦，食一個 healthy 嘅 diet， 同埋唔好成日覺得食任何嘢都會肥啦，減少嗰啲零食嘅惡習。食一啲高纖維嘅食物、優質嘅蛋白質，做多啲運動啊，減低壓力啊，同埋瞓得好啲呢，呢啲都會可以幫助我哋減低呢啲噪音噶。亦都有啲說法話，而家啲減肥針呢都可以幫助減低呢個噪音嘅。如果食物噪音開始好滋擾，減肥好似係你生命嘅全部，揾我啊，我可以幫到你噶。中意我片嘅朋友記住俾個 like 啦，拜拜。